嘅音樂會嘅過程，俾咗好多意見同埋音樂上嘅指導。首先係我哋教練 KC， 仲有我哋嘅 vocal 導師 Pat Pat 同朱嘉，琴譜導師阿 Kim， 吉他譜導師阿朱，仲有鼓部導師柏豪。喺度咧，好想特別多謝 Pat Pat 同埋柏豪。今年咧係佢哋最後一年喺 PUCB 侍奉，原來佢哋喺 CB 已經好多年啦。多謝你哋一直陪住我哋同教導我哋，為呢個團隊付出咗好多。多謝 Pat Pat 陪我哋開無數嘅會，陪我哋癲，陪我哋玩。而 Pat Pat 咧總能夠見到我哋好多細微嘅東西，不斷關心每一位隊員同埋導師。同 Pat Pat 傾偈，我哋可以反思到自己嘅生命。多謝 Pat Pat， 都好想多謝柏豪。每次無論佢返工 OT 幾攰都好，佢都會講返嚟陪我哋練歌。即使我哋成日要求一啲好複雜嘅 drum pad， 佢都毫不猶豫咁去應承，死都死俾我哋。多謝兩位導師。最後都好想多謝所有 CB 隊員同埋 AP 籌委。感謝 AP 籌委由主題到個人嘅行政事務都好努力 support 住團隊。本年度嘅音樂會主題為 We 從零開始放下自己，或許我哋都嘗試竭力侍奉上帝，放下自己。但當我哋細察自己內心嘅時候，或者會發現自己嘅行為夾雜住私慾，發現表裏不一嘅自己。但我哋好想鼓勵大家唔好單單停留喺個人思考，而係喺迷茫當中繼續堅持為他人付出，因為我哋最終都必須喺群體中覺察自我，練習放下並踐行主愛，而上帝亦總會指引我哋嘅前路。盼望我哋能夠誠實地面對自己，了解自己心思意念，嘗試從自我覺察中放下自己。今年音樂會有好多由我哋隊員所創作同編曲嘅歌曲，希望大家可以慢慢細閱場刊入邊大家嘅原創歌創作理念。而喺 LED wall 上 show 嘅短片、animation 同 visual image、poster、場刊，全部都係我哋隊員所創作嘅，感謝大家嘅創作。另外，我哋都好想多謝喺背後支持我哋嘅屋企人同埋朋友，多謝你哋今日可以嚟到呢度。我哋都好快會開始招募新隊員，有興趣同我哋一齊用音樂侍奉嘅朋友，可以密切留意我哋嘅場刊同 IG 嘅招生宣傳，亦都可以聯絡我哋嘅隊員㗎。PUCB 都需要大家嘅奉獻支持。PUCB 係一個非牟利團體，舉辦今次嘅音樂會同其他事工都需要唔少嘅支出，因此我哋好需要大家嘅奉獻支持。如果有感動嘅，想支持我哋運作，都去 scan 後邊或者場刊上邊嘅奉獻 QR code。另外，我哋都好需要大家嘅意見，俾我哋知道今次演出可以點樣改善。大家都可以 scan 後邊或者場刊入邊嘅回應表 QR code， 我哋好需要你哋每一位支持。如果未拎場刊嘅，陣間都可以喺門口拎翻本場刊，或者 scan QR code 下載我哋嘅電子場刊。最後，都好想多謝我哋每一位觀眾，多謝你哋對我哋嘅支持，希望你哋有所得着。嚟到音樂會嘅尾聲，讓我哋以聽憑主路呢首歌，一同帶着盼望，面對心中嘅不安同掙扎，繼續前行，行喺上帝嘅心意當中。沿路在前路，沿路在風雨路，帶上不安於這一趟。凝望着前岸，回望着風雨浪，懷着某種渴望。曾聽了沒有路，現處新窮途，如擴散絕處，尚有天亮。何處結是透露上帝的藍圖，祈禱屈膝在宣告。來跟主一生都堅信是神引路，仍在仰望，我得釋放。
前路更闊，前路更廣，時日遠去，終於曙光。尋着證據，神但卻早已在我身旁。來跟主漆黑中宣告，是神引路，神在我旁。永不沮喪，能找到終點的方向是神國度，前路遠望變得清朗。神在這裏，神在這裏，神在這裏，神在這裏。
音樂會同放下自己嘅旅程。想同我哋隊員影相嘅，可以到會堂出邊嘅地方影相，或者門口 backdrop 嘅位置。我哋下年再見。喺呢個咁特別嘅時刻咧，我哋都預咗少少禮物送俾咁多位 AP 籌委嘅，係啦。咁而家就係啦，可能係啦，亞柔係啦，喺呢度，一個係我嘅，一個係我嘅，係啦。因為都知道真係 AP 籌委真係好辛苦，你開咗好多晚嘅會嘅，咁我哋俾啲掌聲俾咁多 AP 籌委好唔好啊？一人一樖。但係 KC 你話你冇份係咪啊？其實你都有份㗎，知唔知啊？你都有份。喺 Moses 度。起冇唔係喺我度，喺 Moses 度係啦。俾多次獎 KC 啦，係啦。KC 其實佢咧老人家，其實佢27歲啦，今年，但係其實佢已經好老啦。咁佢好操心嘅，為咗我哋，佢流過好多眼淚嘅，係啦。咁所以頭先佢都喊幫我哋祈禱係啦。咁因為都好辛苦，我哋成個 AP 係啦。咁就多謝大家咁多嘅觀眾係啦。咁我幫我送咁樣嘅，係啦走。咁大家都可以走啦。我哋趕時間，我哋快啲影相係啦。拜拜。